大家好，我係九龍木宅嘅 Henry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呢，就係南開夏道14號啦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1098尺，做緊買賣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依家睇下。咁首先入到門口啦，就係一個客飯廳啦。咁客飯廳呢，都係一個較為方正嘅設計嚟嘅喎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嘅空間感都非常之充足嘅。咁然後右手邊我影緊嘅呢個位置呢，係可以改造成一個嘅涼房，同埋都係一個好方正嘅間隔啦。咁然後我哋再行入去呢度，左手邊就係一間嘅睡房啦。然後洗手間、浴室一個名廁嚟嘅。然後喺門口嘅左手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廚房配備咗儲物室啦，然後出面通道咧連接住車場嘅，空間非常方正實用。雖然呢個單位目前係個殘裝嘅狀態，但係咧可以喺南開夏道咧有一個自信嘅尺價買到一個單位咧，機會都相當難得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住咁多先，如果有任何查詢，歡迎致電090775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